大家好，我係今日網上講座嘅主持梁海寧 Maggie。咁見到咧，我同身邊嘅醫生咧，就知道我哋會同大家講關於健康同疾病嘅主題。有病本身就已經好辛苦啊！如果唔好彩患上嘅係慢性病，甚至係危疾，治療過程同埋醫療開支咧，都係一個漫長同龐大嘅負擔嚟㗎。如果因為患病而影響工作同家庭收入，仲會對屋企造成經濟壓力添。所以我哋今日除咗邀請醫生同大家講解慢性病同危疾嘅預防方法啦，亦都係嚟自保險界別嘅專家帶俾大家有關醫療保險同危疾保險嘅資訊，希望幫大家全方位管理好健康風險，做好理財準備以應對逆境。特別係今年香港理財月嘅主題係理財抗疫，咁投資者及理財教育委員會聯同保險業監管局合辦今日嘅網上講座，就希望3位專家講者咧可以幫到大家。佢哋分別係香港中文大學醫學院副院長醫療系統胡志遠教授、保險業監管局政策及法規部高級經理馮嘉怡 Kathleen、香港保險業聯會壽險總會主席林嘉賢 Clement。歡迎晒咁多位。咁首先咧，同大家講下咧，大家都好關心嘅話題咧，就係究竟香港人咧最常見嘅慢性疾病有邊幾種，同埋有冇話邊一類型嘅人士咧係高危人士咧？嗱，一般咧香港人諗嘅慢性病咧就係三高啦，即係高血壓、高血糖同埋高膽固醇啦。咁但係咧，其實咧慢性病都有好多種嘅。例如呢啲三高嘅疾病咧，就會影響到係有中風啊、冠心病嘅風險啦。除此之外咧，癌症咧近年咧都係當係一種慢性病嘅，因為隨住診斷啊、治療嘅技術一路越嚟越先進咧，其實與癌共存呢個情況咧都係越嚟越普遍啦。除此之外咧，一啲慢性嘅疾病，例如腎啊或者呼吸系統嘅病咧，例如哮喘啊等等咧，亦都係非常之普遍嘅。最後咧就係肥胖同埋呢個精神健康嘅問題啊，因為呢啲大家可能覺得唔係病，但係其實咧佢哋都係一啲好重要嘅健康風險嚟嘅。咁究竟呢啲慢性疾病喺香港有幾普遍咧？有冇啲統計數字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嗱，呢啲嘅慢性病咧，其實喺香港都有一啲嘅統計數據嘅。例如咧，高血壓咧就影響咗香港30%嘅成年人啦。除此之外咧，冠心病啊、中風等等咧，亦都係香港最主要嘅死亡原因。大約咧係有20%嘅死亡嘅原因咧，都係呢兩種病引致嘅。除此之外咧，有1/10嘅成年人咧係患上糖尿病啦。慢性阻塞性肺病啊，或者係哮喘等等咧，都係影響大約5%至10%嘅人口嘅。癌症咧近年咧係越嚟越常見啦，咁咧係佔總死亡率嘅30%啦，係香港嘅頭號殺手。當中咧肺癌、大腸癌同埋乳腺癌咧都係一啲最常見嘅癌症。近年咧患上肥胖症呢個問題咧，亦都係越嚟越普遍嘅。大約係有20%嘅成年人咧係患上肥胖症啦，而小朋友患上呢個問題咧，亦都係越嚟越普遍。除此之外咧，慢性腎病咧，亦都係咧大約有10%嘅成年人咧係有呢個問題，而當中咧需要洗腎啊，甚至腎移植嘅人數咧係越嚟越多嘅。最後咧精神健康嘅問題，例如抑鬱症啊或者焦慮症等等咧，亦都係好普遍嘅。超過10%嘅成年人咧係有呢一類嘅精神健康嘅問題啦。而65歲以上嘅成年人嘅長者咧，患上抑鬱症嘅比例咧係超過10%㗎。原來香港有咁多咁常見嘅慢性疾病啊！咁我想問下你，如果真係不幸患上呢啲慢性疾病咧，佢會唔會誘發一啲更加嚴重嘅疾病？嗰個死亡率又係點嘅咧？嗱，慢性病咧最重要嘅意義咧就係會引致進一步嘅併發症，甚至咧係增加咗死亡嘅風險啦。嗱，當中咧50%嘅死亡率咧係由於3種病引致嘅。第一咧就係癌症啦，當中包括咗肺癌、大腸癌同埋乳腺癌咧係比較常見啦。除此之外咧，心臟病咧亦都會引致冠心病啊、心肌梗塞一啲會致命嘅一啲嘅併發症。另外，中風本身咧，無論係爆血管或者係塞血管都好啦，咁亦都會咧引致即係半身不遂啊，或者有其他機能嘅障礙，亦都會增加咗個死亡率嘅。胡教授，好多人話咧，香港人生活壓力大啦，好多時都會忽略咗一啲健康嘅生活模式，咁導致患上嚴重疾病嘅人越嚟越多。胡教授，你點睇呢個講法咧？呢個睇法咧都有道理㗎，因為咧我哋都發現有好多嘅慢性病咧，其實同一啲不良嘅生活習慣係有關嘅。例如一啲飲食習慣，食得太多紅肉啊、肥膩啊、高糖啊等等啦。除此之外咧，食煙飲酒亦都係會同呢個慢性病係有關係嘅。另外咧就係缺乏咗睡眠啦。太夜瞓啊，或者唔夠瞓啊等等啦，又或者咧缺乏運動等等呢一啲嘅習慣咧，都係會增加慢性病嘅風險嘅。嗱，除此之外咧，壓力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一方面佢會影響咗睡眠嘅質素啦，另外壓力本身咧亦都會影響到身體嘅機能，甚至咧係減弱咗抵抗力。
嗱，最後咧，我哋亦都發現咧，有好多環境污染嘅因素咧，都係同慢性病有關嘅。例如咧，空氣污染咧係會增加咗哮喘啊、慢性阻塞性肺病啊，甚至肺癌嘅風險添㗎。胡教授，咁有冇啲建議咧，可以俾我哋可以預防患上呢啲嚴重嘅疾病嘅咧？嗱，其實咧，我哋都有好多嘢可以做嘅。首先咧，就係要維持健康嘅飲食習慣啦，充足規律嘅運動啦，充足嘅睡眠等等啦。另外，壓力管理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嗱，因為咧，就算有咁好嘅習慣，有陣時有啲病咧，真係未必有症狀，或者未必同生活習慣有關，所以定期嘅檢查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當然咧，我哋永遠都會提翻，就係盡量咧係唔好食煙啦，唔好飲酒啦，同埋咧一個環境嘅保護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大家咧都要記住胡教授嘅 tips 啦，預防勝於治療啊！咁頭先講過，除咗身體上要做好預防措施，最好咧就係喺財政上都要做好準備。因為如果不幸患病，梗係想第一時間得到治療啦。但係大家都明白，如果揾公營醫療服務咧，好可能要排好長嘅時間。但係如果想轉睇私家醫生啦，因為呢啲嚴重疾病都唔簡單啊，醫療費用都會好貴。例如係治療癌症常用嘅標靶藥咁啊，每個月嘅開支就要幾萬蚊，可能係好多家庭嘅成個月嘅收入嚟㗎，咁要幫自己分擔因為患病而帶嚟嘅財務風險，咁究竟有咩理財工具可以幫到手呢？ Kathleen？ 係啊，大家如果想喺患病嘅時候減輕一啲財政負擔，可以考慮下係買一啲醫療同埋健康相關嘅一啲保險工具嘅。保險係一種風險轉移嘅工具，佢哋可以咧喺你患病嘅時候咧提供一啲財政上嘅支援同埋一啲保障嘅。咁醫療保險同危疾保險究竟有咩唔同呢？係咪是但買一樣就得㗎啦？其實兩樣係一啲唔同嘅保險產品嚟嘅，唔可以是但揀一樣嘅。首先，我哋先要了解到相關保險產品嘅一啲特性，佢嘅保障嘅範圍，同埋你自己嘅需要去揀一啲適合嘅自己嘅產品。好似醫療同埋危疾咁樣啦，其實醫療產品咧係保障。醫療保險產品係保障你喺意外又或者係患病時候嘅住院開支，通常咧佢賠償方式咧都係以實報實銷形式嘅。咁而危疾嘅產品就係當受保人佢哋喺患上保單指定嘅一啲嘅嚴重疾病嘅時候咧，提供一筆過嘅現金賠償，受保人咧可以決定呢啲錢咧係點樣用嘅，用嚟醫病啊，又或者係支付日常嘅生活開支。大家應該因應翻自己嘅需要同埋自己嘅負擔能力，去靈活去配搭呢兩種嘅保險產品。咁好多年輕嘅在職人士咧，都會覺得自己仲後生啊，仲好健康啊，應該等老咗先去買。你點睇咧 Clement？ 多謝你問呢條問題係 Maggie。咁其實呢個可能係借住呢個平台都可以補充下呢個資料啦。咁其實頭先胡教授都一開始都講過，其實見到好多嗰啲慢性疾病咧，已經有一個好年輕化嘅趨勢啦。其實我諗大家睇報紙都會見到好多越嚟越多嘅年輕嘅公眾人物都喺好年輕嘅時候有啲病，甚至乎離開咗我哋添嘅。咁所以其實年輕化呢個慢性病嘅年輕化其實係一個越嚟越嚴重嘅一個問題啦。咁所以當我哋考慮買保險嘅時候咧，其實都要考慮到自己一啲嘅問題啦。咁尤其是我有兩個例子好想特別提出嚟嘅，因為喺我心目中好印象好深嘅，就係好多時候而家有小朋友嘅爸爸媽媽咧都要考慮下，其實好多時候小朋友有病嘅時候，一出世有病嘅時候，可能已經去住院㗎啦。而喺佢住院嘅時候，已經係需要一啲財務嘅支持。如果當你有一個醫療保險嘅時候，就可以幫到呢啲爸爸媽媽喺入院嘅時候去免卻咗一啲財務嘅負擔啦。咁另外一個例子我好記得嘅就係幾年前啦，有一個比較年輕40零歲嘅的士司機啦，佢相對比較健康嘅，但係突然間一日就係佢有個中風，一個突發性嘅中風啦，有心臟病啦，而佢嘅車失控咗，而有個交通意外嘅。喺交通意外之後，佢要接受一個比較漫長嘅康復嘅一個嘅路程啦。咁而中間佢亦都因為咁咧而失去咗好多收入嘅。咁而佢治療時間亦都付出咗好多嘅金錢啦，去喺醫院度做咗好多嘅治療啦。咁喺呢兩方面咧，其實無論係醫院嘅治療同埋佢失去咗收入方面咧，亦都係危疾保障同埋醫療保障可以幫到佢喺財務上嘅一啲分卻咗佢一啲好大嘅負擔嘅。Kathleen 亦都好多人覺得咧，即係自己冇病冇痛啊，即係好似如果買咗保險又唔 claim 咧，會好蝕喎。你點睇咧？我想補充一點啊，其實 Clement 頭先都有講過，意外同埋疾病咧係我哋冇辦法預計嘅，咁所以無論係醫療同埋危疾嘅保險都好，我哋都係建議大家盡早買，喺健康嘅時候就已經買，確保自己咧係可以早啲得到全面嘅保障。咁保險公司咧其實係會根據咧投保人喺投保嘅時候所披露嘅健康狀況啦，同埋佢哋家族歷史咧進行核保嘅。如果大家喺出現病痛嘅時候先至去買呢個保險嘅話咧，保險公司係可能會
就住你已經出現嘅病症咧，列入為一啲不保嘅事項，又或者增加附加嘅保費。另外，保險咧絕對唔係一種投資嘅工具，亦都唔係一種攞嚟即係要賺到盡嘅工具嚟㗎。大家千祈唔好諗住佢係話啊，我一定要 claim 到我俾咗嘅保費咁樣先至抵㗎嘛。呢個諗法係絕對唔啱嘅。而其實呢個係一個風險轉移嘅工具，係減低你喺有病嘅時候，可能要住私家醫院或者接受一啲治療嘅時候嘅一個財政負擔。所以大家要諗一諗。你買嘅保險其實係咪能夠保到你足夠嘅保障？呢個先係個重點嚟嘅。我諗大家咧都好認同醫療保險嘅重要性啊。不過我喺度咧都好想幫一班打工仔問下啦，因為好多時候咧好多公司咧都會幫自己嘅員工咧買份醫療保險㗎嘛。咁其實係咪嗰份已經夠咧？自己又使唔使額外買多份呢？嗰一份保障咧，其實我哋叫做係團體嘅醫療保障啦。咁而團體嘅醫療保障咧，基本上係由僱主同個保險公司去釐定嘅。咁而多數嗰啲保障同保額咧都比較基本嘅。咁另外亦都有個盲點，我好想提醒所有打工仔嘅就係其實當你離開咗間公司嘅時候，無論你係退休又或者你轉工嘅時候，你現有嘅一啲團體嘅醫療保障咧，其實就冇咗㗎啦。咁如果你轉工嘅話咧，咁你轉新工，喺你轉新工嘅時候，亦都有個等候期啦。而你退休嘅話咧，甚至會失去咗呢個團體嘅醫療保障嘅。咁所以呢個盲點大家要小心啲啦。咁另外一款比較多嘅就係醫療保險，就係叫做我哋叫個人嘅醫療保險啦。而呢一個個人嘅醫療保險咧，多數係比較多 options， 比較多選擇嘅，而個保額亦都相對比較大嘅。咁比較適合唔同嘅客戶去選擇佢保險嘅時候會比較多選擇。而喺我心目中咧，無論個人保險啦，又或者係團體保險咧，其實係唔需要去二選一嘅，因為其實係可以並存啦。咁頭先都講過啦，醫療喺個團體嘅醫療保險入邊咧，有比較基本嘅保障。而你喺個人嘅醫療保險入邊咧，亦都可以揀選一啲比較高，我哋叫墊底費 deductible 嘅一啲保險嘅選項啦。咁當你有比較高嘅墊底費嘅時候咧，個人醫療保險嘅保費咧係會相對地比較平嘅。咁個投保人咧係可以用一個比較低或者比較平嘅保費咧，去買到一個比較全面嘅保障。咁呢個亦都可以避免咗一個需要二選一嘅嘅 situations。咁另外仲有一點我想提出嚟咧，其實而家坊間上面有好多嘅團體嘅醫療保險咧，其實已經有一個叫做可攜帶式嘅保障嘅。咁我哋可能叫做 confidability 啦，一個 options 就係當佢如果個投保人退休嘅時候咧，佢係可以有一個 options 去買一個個人嘅醫療保險，咁使到佢嘅保障咧，佢嘅醫療保障咧係可以得到延續嘅。明白晒啦。咁冇人咧可以準確預料自己或者屋企人咧幾時會病啦，或者係患幾嚴重嘅病嘅。所以規劃醫療保險就唔好等退咗休冇咗公司醫保咧先至嚟諗，要及早提升自己同家庭嘅理財抗逆力。咁到將來嘅健康狀況出問題嘅時候咧，就唔使咁擔心錢嘅問題啦。咁如果衡量過自己有足夠嘅經濟能力，就要趁後生身體健康嘅時候投保，按個人嘅需要把握投保時機，減低將來唔受保或者要承擔被徵收附加保費嘅機會啦。嗱，咁喺買保險之前咧，大家都好想知道究竟份保單係包啲咩嘅咧？嗱 Kathleen， 我想問下啦，咁其實危疾保險同醫療保險佢哋嘅保障嘅範圍分別係點嘅咧？或者我講一講兩種產品相關嘅資料啦。咁醫療保險咧最常見咧就會包括咗住院保障啦，一啲門診嘅保障同埋住院現金嘅。住院保障咧就係包括咗你係因為意外又或者患病嘅時候入院相關嘅開支，包括你嘅房費啦、醫生費、巡房費啦、膳食費啦、手術費等等嘅。門診保障咧就係譬如你去睇普通科醫生嘅一啲嘅醫生收費啊、藥費啊，甚或者有啲保障咧其實係包括埋中醫門診、鐵打，又或者物理治療，甚至係專科醫生嘅保障收費都會包埋嘅。呢啲咧都係以實報實銷嘅形式去作出賠償。咁至於住院現金方面咧，就會視乎翻受保人住院嘅日數，提供按照每一日提供一個特定嘅金額作為賠償。咁受保人咧係可以用呢啲金額咧去補償翻佢喺工作上面因為住院而喪失嘅一啲收入嘅。醫療保險咧係唔限於你係因為疾病又或者係因為意外所以入院所招致嘅一啲嘅使費嘅。咁危疾方面咧，其實主要就係包括翻喺保單上面指定嘅一啲嚴重疾病嘅。當受保人咧一患上呢啲疾病，譬如話常見嘅係一啲受保嘅範圍，包括係癌症啦、心臟病啦、中風啦等等咧。咁保險公司就會作出一筆過嘅賠償嘅。咁大家要留意翻自己喺嗰份保險裏邊咧所涵蓋嘅一啲嘅受保嘅
嚴重疾病係包括啲乜嘢嘢，咁去作出翻保障嘅。嗱，我想問下咧，其實你啱啱都提到啦，即係危疾保險咧就係一筆過嘅賠償啦，而醫療保險咧就係實報實銷，兩者都好唔同喎。但係 Clement，我見到市面上咧都有啲嘅危疾保險咧係會賠幾次嘅，市面上係咪有呢啲嘅保單嘅咧？係啊，其實有部分嘅嘅保障咧，或者個危疾嘅保單咧，其實已經有涵蓋咗一啲叫做多次嘅保障嘅一啲coverage 㗎啦。咁其實個用途好簡單嘅，就係當一啲危疾如果係復發咗，又或者個投保人係患第二種嘅危疾嘅時候咧，佢係要根據住個保單嘅條例咧，係可以再賠多一次俾個投保人嘅。而個賠償個額度同埋賠償嘅次數咧，係會根據住個保單條款嚟釐定嘅。Clement，我聽過咧有啲危疾保單咧係會有分紅喎，咁同埋有啲延伸保障添㗎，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呢啲係咩嚟嘅咧？喺危疾保障入邊有兩款嘅，一本我哋叫做比較簡單咁叫做定期嘅危疾啦，另外一種叫做終身嘅危疾。咁喺個定期嘅危疾方面咧，多數係唔會有一啲叫做 saving 或者一啲叫儲蓄嘅成分喺入邊嘅。咁多數嘅年期可能係1年啦、5年啦、10年啦，或者15年不等嘅。咁個保障就喺個期入邊咧，我哋就會保障個投保人啦。而當個期限完咗嘅時候咧，咁個保障就完結咗㗎啦。另外一種咧就叫做終身嘅危疾。咁呢個終身嘅危疾咧，多數我哋係會有儲蓄嘅成分嘅，有分紅啦，同埋有啲固定嘅一啲guarantee 咗嘅儲蓄成分喺入邊嘅。咁而呢一種保單咧，如果同一個保額嘅話咧，多數終身嘅危疾咧係會比定期嘅危疾係會貴啲嘅，因為終身嘅危疾係有一個儲蓄成分咧，咁所以我哋多數會收嘅保費咧係會比定期嘅危疾會貴少少嘅。而頭先 Maggie 你講到個延伸保障咧，其實亦都係一個相對地一啲比較可能前期少少嘅危疾咧，我哋希望亦都可以保障到我哋嘅投保人嘅。咁一啲比較多嘅一啲病，例如我哋嘅原位癌啦，又或者一啲叫做癌前嘅突變啦，咁呢啲都係一啲我哋會比較常會cover 嘅一啲比較延伸嘅危疾嚟嘅。咁多數嘅保額係會係原本嘅保額嘅20至30% 啦。咁希望可以早啲嘅喺個病比較仲係早期嘅時候咧，已經可以俾到啲保障俾我哋嘅投保人啦。嗱 Clement 你啱啱提到咧原位癌同埋癌前病變咧，胡教授其實呢啲係咩嚟嘅咧？嗱，原位癌嘅意思即係話咧，身體出現咗癌細胞啦，但係呢個癌細胞咧仲係維持喺佢原本嘅位置，或者我哋講嘅上皮層等等嘅地方。打個比喻咧，即係好似食燒肉咁樣，即係當嗰個癌細胞咧仲係停留喺嗰個脆皮嗰一層咧，我哋就叫做上皮層啦。但係咧，如果呢啲癌細胞係超過咗離開咗呢陣脆皮，落咗去下邊嗰啲脂肪啊，甚至肌肉嘅話咧，去到呢個階段咧，就係我哋講咧一啲叫做侵入性或者浸潤性嘅癌症。咁咧兩者咧嗰個性質咧都幾唔同嘅。嗱，例如咧以一個乳腺癌為一個例子啦。如果我哋講乳腺嘅原位癌咧，意思即係話嗰個癌細胞咧仲係停留喺乳腺嗰個導管嗰個上壁嗰度嘅。咁但係咧，如果係屬於侵入性或者係浸潤性嘅乳腺癌嘅話咧，呢啲癌細胞咧就會離開咗嗰個導管嘅上皮層咧，走咗去附近嘅組織啦、脂肪啊，甚至係淋巴核同埋一啲比較遠程嘅器官等等咧，呢一個咧我哋就叫做侵入性嘅癌症啦。嗱，咁如果係原位癌嘅話咧，一般咧嗰個治療咧係相對比較簡單啲嘅，咁手術切除咧一般就可以根治個病㗎啦，同埋將來咧嗰個病情發展亦都係非常之良好嘅。但係如果係侵入性嘅一啲嘅乳癌嘅話咧，個治療方法咧除咗係手術嘅選擇之外咧，亦都需要考慮到咧有一個翻發啊或者係轉移嘅風險嘅時候咧，化療啊、放射治療啊等等嘅其他嘅手段咧都需要考慮。而長遠嗰個病情咧，相對嗰個不可預測性咧，亦都係比較高啲。明白啦。咁啱啱胡教授你提到原位癌啦 ，Kathleen 我想請教下咧，呢啲係咪真係危疾保單入面提到嘅危疾咧？其實唔同嘅保單裏邊咧都有唔同嘅保障範圍嘅，咁我都想提醒大家咧，頭先教授提到原位癌嘅定義，大家都要留意翻自己份保單裏邊就住相關嘅疾病嘅定義㗎。咁市面上唔同保險公司都會出住唔同嘅啲危疾產品，可能佢哋就住同一個病症咧都會有唔同嘅定義，大家要留意翻自己保單條款裏邊就住某一項嘅危疾或者手術嘅一啲具體嘅醫學嘅定義嚟睇睇，佢要小心閱讀相關嘅資料。仲要了解翻有關嘅保障範圍，就避免因為喺賠償嘅時候咧，就住一啲唔同病症嘅醫學上嘅演繹咧，去同保險公司作出爭拗嘅。Clement 有冇補充咧？
我諗而家其中一樣嘢就係喺我哋個保險業聯會入邊咧，我哋而家正積極咁研究啦，希望可以頭先將Kathleen 講所謂嘅嗰個癌症或者危疾嘅定義咧，可以標準化嘅。咁 Kathleen 頭先有提過啦，其實喺市場上面有好多間保險公司都係有提供呢個危疾嘅保障啦，而好多時候嗰個定義未必係一樣嘅。咁我哋為咗希望可以更加保障到投保人嘅利益咧，我哋都希望可以令到個市場更加嘅透明化咧。咁所以我哋而家積極咁研究緊，將呢件事係將呢個危疾嘅定義咧係可以標準化，而亦都可以令到我哋可以更加去反映翻啦唔同嘅醫學嘅一個研究啦嘅進步啦。咁等到我哋呢個危疾嘅市場可以更加健康咁持續咁發展嘅。咁呢個係我哋一個比較大嘅一個舉措，希望可以增加到投保人嘅保障啦，亦都希望第時喺做 claims 嘅時候嘅一啲爭拗啊，或者嘅一啲紛爭 complaint 咧係減低嘅。咁所以咧聽落咧危疾保單嘅設計咧都真係比較複雜啊。咁希望業界咧可以完成咗呢個危疾定義標準化嘅計劃之後咧，就可以提高透明度啦，可以幫到各位準投保人咧更加了解呢一種嘅產品啦。嗱，咁如果觀眾已經了解咗醫療保險同埋危疾保險嘅特點啦，準備去投保啦，咁我哋有咩地方需要注意呢？ Kathleen， 我想提一提大家如實申報病歷嘅重要性，因為我哋睇翻過往嘅投訴數字咧，發覺唔少嘅投訴咧都係同投保人喺投保嘅時候冇如實申報自己嘅病歷係有關嘅，呢個係會影響到之後嘅賠償嘅情況嘅。咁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個案啦，就係陳先生喺投保一個住院保險啊。佢喺投保嘅時候咧，佢淨係同大家講咗佢有家族嘅病史，但係就冇提到自己有任何嘅個人病歷。咁佢喺投保之後5個月，咁佢就因為咧胸痛同埋胃炎咧，就入咗私家醫院，然後就住有關嘅私家醫院嘅開支咧，就向保險公司索償。保險公司喺做理賠嘅時候咧，就調查到原來佢喺投保之前嘅10個月咧，曾經因為上腹痛同埋上背痛咧而入住公立醫院，但係佢喺投保嘅時候就並未有就住呢一項嘅事實咧作出申報。保險公司咧就因為陳先生喺投保嘅時候冇披露佢自己相關嘅病歷嘅原因咧，而拒絕所有相關嘅住院嘅索償嘅。咁我相信咧，大家絕對唔係有心去隱瞞自己嘅病歷，或者係就住相關嘅嘢咧，係唔同保險公司講。但係大家可能都有個迷思，就係話究竟一啲好細微嘅嘢，或者啲無關痛癢嘅嘢，係咪需要同保險公司申報嘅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就係話其實保險咧係一樣基於最高誠信而訂立嘅一啲合約嚟嘅。咁大家喺投保嘅時候係有主動嘅責任，係如實同保險公司講返自己有啲乜嘢嘢嘅狀況，有乜嘢嘢嘅病徵，有乜嘢嘅病症，係同返保險公司講嘅，包括自己嘅健康狀況啦、家族嘅病史啦，又或者係自己嘅過往嘅病例，甚或至喺身體檢查嘅時候，如果發現某一啲嘅指數係出現超標嘅情況咧，其實都應該係同保險公司如實咁樣去申報嘅。保險公司會根據投保人嘅身體狀況啦，咁而進行核保，咁樣咧可能會就住一啲已經出現咗嘅狀況咧，加入去列為不保事項，又或者收取附加嘅保費嘅，咁樣先至可以咧，對於成間保險公司所有嘅客人咧，進行一個公平同埋準確嘅核保嘅狀況。否則咧，如果你唔同保險公司提出你之前有咩狀況咧，保險公司喺後尾你索償嘅時候做理賠嘅時候咧，係可以根據你之前冇披露嘅事實咧，而係影響到嗰個保單嘅有效性，從而影響到個索償嘅結果嘅。咁為咗方便大家可以知道咧，喺投保嘅時候要提供啲乜嘢嘅資訊呢？保險業聯會咧其實就已經設計咗一份標準核保問卷，用一啲簡單易明同埋標準化嘅字眼咧，令到投保人知道喺投保保單嘅時候咧係應該提供啲乜嘢嘅資料，提供乜嘢嘅健康狀況。而家所有自願醫保嘅保單咧喺投保嘅時候都會用呢一份嘅問卷㗎啦。但我相信咧，仍然有好多人咧都唔知道有咩地方係需要申報咧。即係例如可能我做完 body check 啦，個醫生叫我留意下個血壓，留意下個膽固醇，但係咧就冇作出治療嘅。咁 Clement 呢啲又使唔使申報咧？我都想喺度再重申一次，頭先係 Kathleen 講得好清晰嘅資訊啦。其實好多時候一啲誤點就係以為個投保人覺得一啲無關痛癢嘅一啲資料或者一啲病歷係唔需要去喺病歷嘅時候作出一啲披露嘅，又或者覺得我個病而家有個病同我申索嘅賠償係冇關係嘅。咁而呢啲時候我哋好多時候會見到一啲爭拗嘅。
但係喺呢度啦，我想借住呢個機會都大力咁鼓勵各位投保人咧，其實如果有任何嘅一啲病歷嘅資訊咧，其實都係有責任要同保險公司當你投保嘅時候係去披露嘅。咁呢樣嘢係會令到我哋無論做核保嘅時候咧，有最好嘅資料去以一個最誠實、最公平嘅方法去同翻個投保人講，無論我哋願唔願意承保啦，又或者個保費嘅釐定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啲資訊嚟嘅。咁我亦都相信，如果有個比較清晰嘅溝通嘅時候咧，當我哋之後要做一啲賠償嘅時候咧，會免離好多好大嘅爭拗嘅。Kathleen 啊，咁除咗如實申報病歷之外啦，我哋有咩地方我哋都需要留意下嘅咧？另外，我想提醒大家一樣咧，就係醫療保險嘅等候期啊。咁醫療保險或者危疾保險咧，通常都會有一個叫等候期嘅條款嘅，即係話喺等候期期間出現嘅一啲病症，又或者係一啲嘅確診嘅疾病咧，保險公司都係唔會作出賠償嘅。就住醫療保險為例啦，通常嗰個等候期咧，都大概係由你個保險生效日起計30日之內，30日嘅。咁而危疾保險咧就係60至90日不等。有啲保險公司可能會就住某一啲嘅特定嘅疾病咧，譬如話婦科疾病咁樣啦，就將個等候期咧延長去到6個月，甚至到係1年嘅。另外頭先 Clement 有講過啦，就係話危疾咧可能有唔同多重危疾嘅保障。咁喺多重危疾疾病與疾病發生之間咧，其實都有一個係等候期嘅，大概就係1年到5年不等。咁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案例嘅，就係黎小姐佢之前咧就投保咗一份危疾保險啦。佢喺2020年3月嘅時候咧就確診咗直腸癌，保險公司咧就住佢呢次嘅患病咧係作出咗危疾嘅賠償嘅。咁但係好不幸地咧，佢喺2022年9月咧再次確診呢個癌症。咁2次癌症發生嘅確診日期咧，其實相隔咧係只有2年半嘅時間，係未去到保險公司嗰個等候期所規定嘅3年嘅時間嘅。咁所以咧，保險公司咧就住佢第2次癌症嘅發生咧，就係未能夠作出賠償嘅。明白啦。同埋咧，我諗咧，好多人喺買保險嘅時候咧，都唔會睇清楚個保單條款啦。咁我相信，如果睇清楚嘅話咧，應該可以避免好多不必要嘅爭拗。Clement 啊，想請教下你啦。咁我哋買保險嘅時候，保單條款上有咩地方我哋需要留意嘅咧？其中一個最緊要嘅條款，我好想提出嚟嘅就係一啲叫做不保事項啦，我哋叫做 exclusions 啦。咁呢啲 exclusions 嘅意思就係因為一啲醫療嘅情況，而我哋係喺投保嘅時候已經同個投保人講，我哋係保險公司係唔會承保，又或者唔會作出賠償嘅。而最常見嘅不保事項就係叫做投保前已經有嘅病症。呢一種叫做投保前已經有嘅病症咧，就係喺個保單生效之前，一切有嘅病徵咧同病歷咧相患啦。咁嗰啲多數我哋喺核保嘅時候，如果發現咗出嚟咧，多數都會同個投保人講得好清楚，就係呢啲我哋一啲屬於叫做不保嘅事項啦。如果當相關嘅病又或者嘅危疾發生咗嘅時候咧，係唔會得到賠償嘅。咁所以頭先好似 Kathleen 講啦，我哋都係會再鼓勵所有嘅投保人啦，當你做核保嘅時候咧，係盡量提供多啲資料啦，咁可以避免咗不必要嘅誤會啦，亦都喺賠償上面咧可以得到最大嘅透明度嘅。冇錯啊，同埋咧我哋唔同嘅健康狀況咧，其實都好影響我哋投保嘅。咁胡教授想請教下啦，其實都市人咧有咩常見嘅小毛病或者係輕微嘅病徵咧，我哋好容易忽略嘅咧？嗱，其實咧有一啲都市病咧，係有一啲嘅亞健康嘅情況啦，又或者一啲初期嘅病徵咧，係表示咗可能增加咗慢性病嘅風險㗎。嗱，頭先講到一啲嘅心血管嘅毛病啊、呼吸系統嘅疾病等等啦。嗱，除此之外咧，一啲嘅症狀，例如隻眼容易攰啊，或者頸成日冤痛啊，又或者咧腸胃唔舒服啊等等咧，其實都係一啲常見都市病嘅病徵嚟嘅。咁當然啦，亦都係留意到自己嘅體重越嚟越重嘅時候咧，其實咧亦都係需要有一個警號咧，留意下會唔會咧係有血壓高啊，甚至糖尿病等等嘅一啲嘅可能性啊等等。嗱，瞓覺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症狀嚟嘅。如果我哋發現咧好難入睡啊、瞓得唔冧啊等等咧，其實咧某程度上都反映咗咧呢個可能係一啲壓力嘅病徵嚟嘅。咁有咩日常生活我哋需要注意一下嘅咧？嗱，其實咧都有好多樣嘢咧，我哋咧都係需要留意嘅。嗱，首先咧一啲壓力相關嘅疾病咧，我哋保持返作息定時啦，有充足嘅睡眠啊，有壓力管理嘅技巧啊，同埋咧多啲同朋友分享啊，咁都係一啲好重要嘅方法。
咁除此之外咧，呼吸系統嘅病咧最重要咧就係要戒煙啦，亦都係多啲做運動啊，保持家居嘅清潔啊等等啦。消化系統嘅疾病咧都係啦，定時飲食啊咁樣避免食太多刺激性嘅食物啊等等咧，都會減少咗消化嘅一啲症狀嘅。心血管嘅疾病咧就係保持翻健康嘅飲食啦，定時進行運動啦，控制體重等等咧都係好重要啦。至於眼睛疲勞啊等等咧，亦都係我哋成日都會睇手機用電腦啦，咁但係咧都需要中間有啲時間咧俾自己休息一下，又或者咧用一啲人工淚水咧保持眼睛咧就唔好太乾啊咁樣。至於肥胖啊、糖尿病等等嘅代謝綜合症咧，都係喺個飲食上邊咧需要均衡啦，例如係即係蔬菜啊、生果等等咧，係減少一啲高熱量嘅食物啊等等。咁另外咧，適當嘅運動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啲頸嘅痛啊，或者頸椎病等等咧，保持正確嘅坐姿啦。一啲喺辦公室裏邊一啲特別設計嘅椅啊，或者一啲伸展舒緩嘅運動咧，都係可以考慮嘅。好啊，唔該晒胡教授。所以如果大家咧出現呢啲毛病嘅話咧，都記住千祈唔好輕視啦。除咗喺日常生活上要多加留意之外咧，喺投保嘅時候咧都記得要申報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再請教下 Clement 同埋 Kathleen 啦。咁想問下咧，咁如果我哋真係買咗危疾保險同埋醫療保險啦，我哋喺索償嘅時候有咩地方我哋需要留意下咧？我想同大家講一講關於醫療需要呢一個嘅重點啊。其實咧，我哋好多人咧都會有個誤會，就係話我有醫生嘅轉介信轉介我去入院，咁我今次嘅入院所招致嘅開支一定可以得到保險公司嘅賠償啦。咁但係我想提提大家咧，保險公司其實唔係淨係睇下你嗰個住院有冇醫生嘅轉介嘅，亦都會考慮翻你今次嘅住院有冇迫切性啦，住院有冇接受到相關嘅治療啦。又或者住院係咪純粹為咗進行一啲檢查而係冇接受到任何嘅治療呢？咁保險公司都會考慮呢啲嘅因素去喺賠償嘅時候作出考慮嘅。咁如果有關嘅治療係可以喺門診嗰度進行，又或者你喺入院嘅時候係冇接受過任何嘅治療嘅話呢，保險公司都可能會因為醫療需要呢個嘅條款呢，而係拒絕有關住院嘅賠償嘅。為咗避免失去預算咧，我哋都建議大家，如果有一啲係非緊急嘅住院服務咧，首先同你嘅保險公司或者你嘅保險中介咧查詢翻自己份保單嘅保障範圍，咁樣咧就有個更加好嘅預算啦。另外咧，部分保險公司咧亦都會提供一個預先批核嘅情況嘅，咁可以幫你哋咧去了解一下，有一個預算，睇下將來嘅醫療支出咧，其實係能唔能夠喺份保單裏邊係 cover 到嘅。咁但係咧，最終所作出嘅賠償金額咧，都係要以你個理賠結果為準嘅。咁呢度我有一個好快嘅補充啦。咁喺醫療保險入邊咧，有一個好慣常嘅條款，我哋叫做合理同埋慣常嘅費用啦。咁我哋喺坊間見到啦，好多醫生唔同嘅醫生或者醫療機構喺同一個疾病嘅時候咧，個收費係可以好唔一樣嘅。而我哋保險公司去作出一啲理賠嘅批核嘅時候咧，係會根據住呢個叫做合理及慣常嘅費用咧而去釐定嘅。咁其中一個最好嘅 reference 或者一個最好嘅價目表咧，我哋通常係會用醫管局嗰個官方網頁嗰啲相關嘅資訊咧嚟作為一個比較大嘅準則嘅。咁呢度我亦都可以俾個少少嘅案例俾大家啦。咁其中一位黃先生啦，佢幾年前為佢嘅小朋友做咗一個醫療嘅投保啦。咁喺個投保入邊，咁個小朋友不幸地喺佢個直腸上面咧係有少少問題嘅。咁而個問題入邊咧，需要佢做出一個直腸嘅一個檢查啦。咁個醫生當時對佢嘅收費係48,000蚊港幣嘅。咁而當我哋 check 翻醫管局嗰個費用表嘅時候咧，見到多數嘅收費係12,000至到19,000蚊不等嘅。咁所以當我哋作出釐定嘅時候，以一個合理同埋慣常嘅費用去釐定呢個批核嘅時候咧，我哋覺得呢個賠償咧，我哋未必能夠可以賠足晒48,000蚊俾個投保人嘅。而最後嗰個保險公司嘅決定係以33,000蚊作為一個準則，係賠咗俾個投保人嘅。咁所以呢個案例亦都希望咁多位在座嘅投保人明白到就係有時候當你做批核或者做賠償嘅時候咧，要好小心呢一樣嘢啦。咁尤其是如果可以嘅話咧，就可以同保險公司已經有一啲多數叫預先批核嘅服務啦，可以先同保險公司去傾清楚你哋嘅賠償、你哋嘅醫療服務，咁就可以喺批核之前，甚至乎做醫療服務之前咧，已經有一個比較安心嘅一個方法啦。
明白晒啦，所以各位投保人咧都要留意清楚啦。嗱，今日咧同大家討論咗好多醫保同危疾保障要注意嘅地方啦。咁其實咧都好配合我哋今年香港理財月嘅主題，反呃防騙，理財抗疫。嗱，聽多啲學多啲咧，就可以自己保障自己，冇咁容易俾人呃啊。咁大家咧可以上投委會嘅網站啦，了解同參加香港理財月嘅活動，亦都可以善用投委會嘅網上理財工具，做好理財去提升抗疫嘅能力啊。而我知道咧，而家好多騙徒咧都會利用保險呢個題目去呃人嘅喎。咁 Kathleen 作為監管機構，有咩可以提醒下各位大家嘅呢？係啊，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一個之前我哋收到嘅案例啊。就警方咧，其實接到舉報咧，有啲騙徒就冒充保險公司嘅職員，就打俾一啲嘅客戶，咁就同佢講話啊，我幫你交保費啦咁樣樣。咁當嗰個聽電話嘅客戶信咗個騙徒之後咧，就話我都冇買過呢份保單喎。咁騙徒就同佢講：係啊，咁啊，不如你提供翻啲資料俾我哋幫你去取消翻你份保單啦咁樣。跟住之後咧，受害人咧就從而提供咗一啲信用卡嘅銀行戶口嘅資料咧，俾個騙徒。咁保險騙徒咧就利用佢呢啲咁樣嘅資料咧，就作出咗一啲嘅詐騙嘅行為咁樣嘅。咁我哋希望咧大家留意翻，就係其實保險業監管局嘅網頁上面咧係有獲授權保險人登記冊嘅，上面係有翻全香港獲授權保險公司嘅名稱啦、聯絡方法啦、網址啦等等。咁大家咧千祈唔好隨便去撳一啲嘅不明來歷嘅一啲嘅連結啊，去一啲不明來歷嘅網站去進行一啲嘅交易咁樣嘅。咁另外咧，我哋都留意到，其實而家好多人咧會用手機 Apps 啦去做一啲嘅投保啊，或者係購買一啲保險產品咁樣嘅。咁大家亦都要留意翻網上面嘅保安問題啦，千祈唔好用一啲公共嘅電腦啊、公共嘅網絡啊去填寫個人資料啊、信用卡資料啊，就避免咧個人資料外泄或者信用卡資料外泄嘅風險㗎。好啊，唔該晒。所以咧要加強自己嘅理財抗疫能力啦，除咗要避開騙徒嘅陷阱之外咧，我哋自己咧都要做好自己嘅保障啦，例如係財務方面啊，同埋保險方面嘅。咁最後咧，想問下三位啦，有冇啲錦囊可以送俾各位觀眾呢？不如我哋有請胡教授講先啦。嗱，我諗咧三大元素啦，睡眠啦、運動啦、飲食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除此之外咧，定時嘅身體檢查咧，亦都可以及早咧係測試到有冇一啲慢性病發生嘅。Clement 咧？保險係一個好好嘅理財規劃同埋風險管理嘅工具啦。咁我哋希望可以鼓勵大家可以及早咁為你哋嘅保險去作出一個更好嘅規劃，咁可以更加好咁面對你哋人生入邊唔同嘅財務風險嘅。最後有請 Kathleen。另外，我哋都想分享一下咧，保險業監管局其實都做好多公眾教育嘅工作嘅。除咗我哋嘅網站之外咧，我哋亦都利用社交媒體啦，同大家去分享一啲保險方面嘅知識啦、保險產品嘅一啲資訊啦，同埋投保方面要注意嘅事項嘅。另外，我都想同大家介紹一下咧，保險業監管局嘅專題網站啊，裏邊咧有好多頭先我提過嘅資訊，亦都可以利用網上面嘅保障需要評估工具咧，去評估一下自己嘅保障需要，從而去揀一啲合適自己嘅保險產品嘅。多謝晒三位嘅分享。嗱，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學多啲咧，記得瀏覽投委會同保監局嘅網站，參考關於理財同保險嘅教育資訊，同埋參加香港理財月嘅其他活動。希望嚟緊再有機會見到大家。拜拜。